大家早晨，好嘛你哋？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今日咧，農曆係幾時啊？農曆咧9月初七，9月初七。嗱，中秋啊過咗咯喎，9月初七跟住嗰兩日係咩日子啊？記唔記得啊？9月初七跟住嗰兩日就係重九啊！記唔記得啊？重九即係中國人嘅重陽節。嗱，重陽節咧，我哋大家中國傳統咧，其實我都唔使再多講，因為咧一到清明，一到重九咧，我哋咧中國人就有一個習慣，即係神思追遠去，即係探訪我哋已經去咗離世嘅親人。咁啊，一年兩次，清明咧就3月，即係舊歷啊。到今年最後嗰次咧，就係農曆9月初9啊。再過2日就係，哇！其實呢個日子都幾特別嘅，因為中國人咧9字咧係一個冇紫色嘅99啊嘛，久久不盡啊，所以咧係一個佢哋有啲好唔同嘅含義，因為我哋有時同人哋做生日就會祝人哋，生命長長久久，係咪無窮無盡？咁梗係唔會啦，生命有盡頭。咁但係喺我哋嘅觀念嚟講咧，每到呢個時節啊，我哋就會慎終追遠，走去追思親人，即係離開咗嘅親人。所以呢個日子咧，其實一個都幾緊要嘅日子嚟。當然啦，我哋頭先即係過完上一個月嘅8月15就中秋，跟住遲2日就重九。咁啊，中秋啊食月餅啦，重九啊食乜嘢？重九咧就冇嘢食嘅。重九咧最主要咧，以前我哋去叫做上山祭祖或者係拜親人啊。咁啊，其實我哋基督教咧就唔需要有呢啲嘢，因為咧神嘅説話喺我哋心裏邊。無論我哋對親人、對好朋友、對自己嘅知己，又或者特別親嘅人，都喺個心裏邊紀念，就唔需要有嗰個喺即係形式上嘅要燒香、要焚燭就冇呢啲嘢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樣，既然人嘅追思我哋都咁緊要，咁我哋成日講耶穌嘅喎，咁應該講乜嘢咧？我就應該講，成日講係講全福音啊！個福字係咩意思啊？福字就係恩典嘅意思。全福音咧就係將神嘅恩典廣告天下，等所有人都知道。咁呢一個事咧，我哋要明白到點嚟嘅咧？嗱，我頭先都講啦，即係我哋1年2次慎終追遠啊，去懷念親人啊，咁啊講去追念自己嗰個先人。但係神俾我哋嘅嘢，我哋有冇思念嘅咧？咁啊，如果你信咗耶穌，你梗係會識啦。但未信耶穌嘅人咧，咁你思念乜嘢咧嚇？咁我今日咧就係講呢個主題。嗰個因喺邊度嚟咧？嗰個福音嘅源頭係點嚟咧？所以啊，今日嘅主題咧就係講福音，特別係個福同埋嗰個因。福同因其實係一樣嘢嚟，冇咗我哋嘅神就唔會有呢個恩典。所以我哋而家開始今日嘅主題講恩典啊！我哋唱完主題曲，我哋再講下。預備咯，1、2、3。今天彼此相見真開懷，心中歡欣興奮情澎湃，共你揮下手，說聲好嗎？熱誠問候你慷慨。縱使鄉音口如好詼諧，
縱使舉止吐氣傻傻怪，亦要牽你手，説出心意，願能藉救恩得愉快。好肢體和睦相處，互相多信賴，互相尊敬，互祝福，就必更和諧。以主基督親切的心懷，背起關心之責無旁貸，就以一片真去關心你，願同用愛消解限制。頭先阿正講到，重九嘅時候，慎終追遠啊，追思先人啊，我哋去思念或者回想我哋先人對我哋嘅好處，我哋唔單止去用個心敬拜佢，仲用好多嘅儀式去敬拜，係咪？我哋細細個嘅時候，點蠟燭啊、燒香啊，揾啲燒肉啊，買啲燒鴨啊、乳豬啊咁上，好開心嘅喎！喺個山上面，即係其實呢啲開心呢，都係自己開心氹自己。新人嗰啲先人受唔受到呢，就唔知，係咪？我哋一廂情願啊嘛，覺得我哋燒啲元寶，攞啲白切雞啊、乳豬啊，又或者生果啊咁樣鮮花去祭拜先人呢，先人就會有好處噶啦，就會收到佢哋亦都好開心噶啦。但係咪呢？咁我哋又唔知嘅喎，我哋個心係咁諗，因為見阿爸係咁做，阿爸個阿爸又咁做，阿爸個阿爸個阿爸都係咁做，咁咪覺得係咯？但係唔係呢？唔係嘅喎，原來因為咧，原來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人個心只要敬畏，只要對佢係有嗰種思想嘅情懷，你對佢好，唔係一定要用啲儀式，又唔係一定要用祭物，等於對神一樣嘅啫喎。因為神都話俾我聽，話俾大家信耶穌嘅人聽，你信佢，使唔使要買乳豬擺佢？唔需要。使唔使要去燒啲元寶啊？點多啲蠟燭啊，或者香啊，去敬畏呢個神啊？亦都唔需要。不過點解呢個神咁大方嘅，乜都唔需要嘅？因為其實乜都係佢啊嘛，所以佢唔需要人為佢做乜嘢啊？呢個唔係我自己發明，係聖經話俾我聽係咁。而且聖經仲話俾我聽，我哋嘅神係點樣同我哋有嗰種關係嘅？嗱，呢一個就係恩典嘅來源。所以今日我哋講恩同埋講神俾我哋嘅永生盼望，所有嘅嘢完全係神俾我哋嘅恩典。呢啲就係所以我哋要傳福音嘅核心。所以福音核心喺邊度啊？就喺呢度。就喺耶穌裏邊，係耶穌佢自己講，佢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佢點樣嚟到呢個世界啊？係咪皇后將相啊？係咪富傾家國啊？其實唔係，佢一啲都冇享受人嗰種尊榮、富貴、權勢。佢係點嚟到呢個世界？聽完你就知，嚟到呢個世界係好慘嘅。更深人寂靜，明星照百里行，踩清荒野地裏，獨有聰明長和英。聖經話必有童女懷孕生子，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。神愛子降塵世，卑微困苦光景，願生於野地，甘願起驕勁，天
軍唱和獻歌聲。主愛救萬靈，眾生能獲救恩，世上人當感銘，基督本榮耀，至今降生真撼勁。誕生於馬槽裏，元氣榮華權柄。聖經話，在至高之處，榮耀歸於神；在地上嘅平安歸於他喜悅嘅人。神愛子降塵世，親臨世間苦境，願擔憂與患，顯明愛心堅正，皆因齊來傳頌，主愛搶活停，救恩臨萬邦，萬族人當歡慶。耶穌基督喺馬槽降生，卑微到連一個普通嘅家庭都不如啊，係咪？我哋有冇人試過喺啲動物嘅即係槽啊、窖啊嗰啲地方裏邊出生？係啲好窮、好有困難嘅人先會遭遇呢啲情況。但係耶穌佢係一個永恆嘅神，佢竟然道成肉身，降生不特止，仲要卑微到喺馬槽度出世。佢嚟到呢個世界，亦都唔係享受，唔係得着人嘅尊貴，唔係得着世上嘅權柄，亦都冇榮華富貴相隨佢左右。咁佢為咗乜嘢啊？嚟受苦咯，為咗嚟代承我哋自己嘅罪咯。為到人嘅罪，佢唔單止俾人迫害，佢仲要朝不保夕，食冇得好食，唔好話即係食啦。佢自己話同人講，同嗰啲門徒講，佢嚟到呢個世界，連擺個枕頭嘅地方、安逸嘅地方、休息都冇嘅。咁你就知道神為咗我哋係付出幾大。亦都跟住呢個歌就話俾我哋聽，神嚟到呢個世界，除咗為我哋嘅罪，佢仲要擺上所有。佢嘅所有，因為佢嚟到呢個世界時候嘅身份唔係神嚟㗎，係人嚟㗎喎。人就要點啊？承受生老病死啊！雖然聖經冇記載佢有咩大病，但係我哋經歷嘅苦困，佢都一樣經歷。唔單止，佢仲要俾人迫害。聽完呢個歌你就更加知道，為救蒼生罪，道成肉身於尊降臨，卑微心於馬槽生，這職女人有聲光道人，博士尋問，響聲應拜跪，大喜信息要傳揚給諸邦國，兼天下嘅黎民，歡騰，天軍天使報佳音，齊述說主天榮耀，萬世同音，因此天無極愛誠懇，
永消怨恨，得勝魔鬼，救助沉淪解厄運，力天風上，與父神與門徒多啲倍，安逸可親，辛勤辛勤，他謙卑過一生，為了福音受無憾，十架認罪恨，寶血洗淨眾罪根，信者皆有份，天國福音與眾同在，自主在臨，依救主得永生。呢個就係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嘅目的，佢亦都成就咗神俾佢嘅託付，令到我哋所有嘅人都知道，哦，原來神嘅恩典、神嘅救恩就係從耶穌而嚟，我哋就可以白白咁承受耶穌嘅恩典。我哋係冇需要求做啲乜嘢特別嘅事去得到呢個永恆嘅生命，只要我哋認罪悔改，承認耶穌基督，就可以得到呢個永恆生命嘅應許。係咪好緊要？係咪唔需要我哋上山揾廟，又唔需要我哋焚香燃燭，又唔需要我哋修羅祭品向神？哎呀，阿神啊神啊，你保佑我一獻好多嘢俾你，冇需要。神唔要我哋任何一樣嘢，淨係想要我哋回歸，得到佢嘅救恩。所以神嘅恩典就喺呢度顯明。跟住呢個歌叫情流十架龍，我哋聽清楚呢個歌講啲乜嘢。有此生可求，不敢偏我行受，滄桑世事如夢似影，情切可否解緣？多少美景隨流，風來可傳覓，世間萬象猶如幻象，只令蒼生悲戚，世事如期，緣如夢裏逢。世間苦惱無窮，幸有神指示恩從，書界業海怨恨重重，情流十架龍，無用再敢行受，情君又要淚流，即使世事如夢似影，神愛千秋百變，基督降生塵寰，風來人路，唯願替君解開心中結，得享神恩，更顧萬世不朽愛。
悠悠此生可求，不甘天我行受。滄桑世事如夢似影，情天可否解緣？多少美景隨流，風來何處覓？世間萬象猶如幻象，自令重生悲戚，世事如期，緣如夢裏逢。世間苦惱無窮，幸有神指示引從。書界業海願行重，重情流十家龍。無用再感貧愁，情君又要淚流。即使世事如夢似影，神愛千秋不變。幾督共生塵寰，風來人路。唯願齊君解開心中結，緊固萬人，緊固萬世不朽愛，得神恩，緊固萬世不朽愛。唱完呢隻歌，我哋就明白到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做咗一個幾大嘅、幾多嘅事。因為聖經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講俾所有人知道，神嚟到呢個世界係為咗人嘅罪，為咗承受我同你嘅罪，唔單止俾佢嘅族人迫害，去到死亡。死亡之後，因為佢係神，佢就會復活。復活之後，俾好多人知道，聖經嘅記載亦都清清楚楚、明白講出嚟呢個先古嘅預言，從舊約嘅先知詩篇，所有針對嘅歷史，就係講將來呢個從神而來嘅救恩，由耶穌成就，由耶穌完成，佢就係一個我哋嘅救主，就係我哋嘅彌賽亞。所以我哋有永恆嘅生命，唔係我哋自己得嚟嘅。耶穌嘅時代有一個法利賽人嘅師傅，佢好有名氣，但係即使佢係法利賽人嘅師傅嘅夫子，佢夜晚都有一個難以明白嘅問題，就係問耶穌點解耶穌話佢可以令人有永生，點樣可以重生？所以呢個就係呢個法利賽人同尼哥底母嘅一個歷史嘅故事。重生是否有可能？已經來塵世，豈可再從無復生？尼哥底母呢個猶太人，內心滿是疑雲，只好夜間去拯救能人。
要入神國，必須是靠水聖靈生，從肉體所出，只是肉身，從靈生才享神活音。重生是實在無需問，要憑信心聽主教訓，風吹響，你們可曉得風從何處臨？我等所說是所見所聞，神愛世間人，降世間除黑暗，好叫我等一切眾罪人離罪轉歸神，離罪轉歸神。尼哥底母嘅疑問，耶穌話咗俾佢聽。原來我哋嘅重生唔係好似我哋嘅諗法，再揾個阿媽，再嚟返呢個世界，唔係。原來神就俾我哋將來有永恆生命嘅復興。呢個復興完全就係神嘅恩典，呢個恩典嘅緣由嘅權柄就喺神裏邊，所以我哋就承受咗呢個永恆嘅生命㗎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有得到呢個等候將來永遠同神一齊嘅盼望，好緊要。所以係咪要讚美神啊？所以呢個歌跟住就唱讚美神，讚美神乜嘢？唱完呢更加清楚。耶和華至上至尊公義父神，佢創造了天地人，大能奇妙，古今遠近聞，羊群牧者因懷義氣，更以慈愛相規範，天人眷顧人蒙救贖，此生獲永生，理應感謝神。耶和華律法旨意需要遵守，免論罪惡，深淵遭苦困，修身敦品潔行，無愧基督德分，三位一體聖善真神，長垂福音，令到知罪者各案回頭再更新，蒙主憐惜憐憫，得保快樂與安康齊共勉，衷心讚美神。呢個就係神俾我哋嘅恩典，我哋明白咗之後，我哋就會知道我哋嘅盼望唔會落空。既然唔會落空，我哋就等得更加開心，我哋就會盼望呢個將來嘅應許。
哇，係好緊要。我哋明白到原來人生就係因為有神，我哋嘅盼望得到應許，得到將來嘅實現。所以頭先我哋先頭唱尼哥底母去問耶穌，究竟人點解可以重生呢？原來耶穌嘅解釋俾佢，就係知道只要承受基督嘅教導、應許，知道追隨，我哋就可以得到永恆嘅生命。呢一個就係我哋承受呢個恩典之後嘅心態啊！個心態嘅回應會點呢？聽清楚咯喎！重生起真正獲救恩，離開黑暗再做人，耶穌寶血洗潔我罪，從此聽聖經教訓，快信靠我主耶穌，縱有富貴救恩買不到，縱有智慧也不要自傲，你有閉翳向主告訴，群山都有低有高，人品總有醜有好，禍福悲歡與散聚，人生之中會遇到，誰人十架能為我犧牲？仁慈上帝憐憫罪人，從前唔與魔鬼接近，現在踏上新的腳印，重新起真正獲救恩，離開黑暗再做人，耶穌寶血洗潔我罪，從此聽聖經教訓，快信靠我主耶穌，縱有富貴救恩買不到，縱有智慧也不要自傲，你有閉翳向主告訴，群山都有低有高，人品總有醜有好，禍福悲歡與散聚，人生之中會遇到，誰人十架能為我犧牲？仁慈上帝憐憫罪人，從前唔與魔鬼接近，現在踏上真的腳印，重新起真正獲救恩，離開黑暗再做人，耶穌寶血洗潔我罪，從此聽聖經教訓，當信主耶穌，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。哇！我哋好開心，因為聽到呢個信息咧，我哋就知道原來恩典嘅意思。恩典，咩叫恩典？我哋唔需要做乜嘢，我哋唔需要俾咩神，又唔需要去買燒豬、買雞、買生果、買乜乜嚟拜祭神、奉獻俾神，冇需要。神只係要求我哋個心悔改、回轉，承受佢係呢個我哋生命裏邊嘅救主，我哋就得到呢個生命，得到呢個盼望，呢個永恆嘅應許。跟住呢首歌係香港一位羅弟兄所作講到而家呢個世界係點，我哋如果信耶穌嘅人又應該點咧？好好嘅呢個歌，其實我好中意。
係一隻時代曲改寫出嚟。呢一個叫神伴永恆樂歡快啊，好好。世界混亂，望救主關懷，過往現在，離神道變離壞，人間風光徹底遭破壞，祈願再能復康泰。世界萬事屬救主安排，創世秩序，凡人難盡理解。重整風光，靠主恩仰賴，全是父神定分界。世事莫定成敗，唯有愛是最大。堅執己義終難解，放下心態，主為開解，不應再暫捱。愛侶樂聚，定有主關懷，信靠父義，求神引路願解，誠心祝禱，眾心皆仰望，神伴永恆樂歡快。世事莫定成敗，唯有愛是最大。堅執己義終難解，放下心態，主為開解，不應再暫捱。愛侶樂聚，定有主關懷，信靠父義，求神引路願解，誠心祝禱，眾心皆仰望，神伴永恆樂歡快。我哋信神嘅人，我哋唔係期望在世嘅福氣，當然最好梗係冇啦，冇啲災殃啊，冇啲禍害啊，冇疾病啊，邊個唔想？個個都想。但係最緊要嘅一樣係乜嘢呢？最緊要嗰樣呢就係我哋將來常與神同在。就算在世，其實如果我哋信耶穌嘅人都已經係神同在，而我哋離開世界嘅日子就係永遠同神一齊嘅日子。係咪好大嘅恩典？係咪好好嘅盼望啊？有錢都買唔到嘅呢樣嘢。所以我哋睇到，既然神嘅恩典咁大，我哋信咗神嘅人應該做啲乜嘢呢？所以你見到我哋呢班同工經常嘅嚟同大家一齊傳福音俾大家，幫大家可以真係相信神嘅恩典喺你嘅身上成就。當然喺我哋嘅身上已經成就咗啦。你見到我哋呢班人呢，就係神嘅恩典。當然唔係靠住我哋嘅能力，係靠住神嘅能力。所以呢隻歌呢，跟住好緊要。呢隻歌就話俾我哋聽，點樣得到神嘅恩典之後回應翻神呢？好緊要。點樣回應翻神？聽清楚咯。怎能安然？誰憐憫假邦，同比萬箭穿，江闊到天盡入眼簾，
祖國歷練奈何無該受雲沾，蒼生罪苦於恨前，愛上失喪受無戰，永生盼望何處情意，心中有千絲亂，悲傷似剪不斷，凄傷滿眼感覺堪憐，同胞哭泣同胞呼冤，恨怨聲傳近遠，基督正挑選，精兵聽差遣，當即踏上，莫再推延，差傳當前，承接福音之棒，敢將熱血濺，今故阻路亦沒怨言，爭戰未完，為神願作你草研，基督言統領在前，參造逼迫，未用大志算，信心救贖其次然，多少次心慌亂，多少次身心倦，基督愛裏更覺甘甜，同當正兵同受見證，呐喊聲傳近遠，蒼生盼歸轉，福音遍山川，當即踏上共舟凱旋，末世福音耀光全。咩叫同當精兵啊？原來你同我一樣嘅喎。你唔好話我而家年紀大啦，跑唔到噶啦，做唔到嘢。唔係，原來神唔需要我哋去跑100米，唔需要我哋去跑馬拉松，又唔需要我哋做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嘢，淨係向你身邊嘅未信嘅傳福音，呢個就係神嘅精兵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做到呢一樣嘢，神就會好高興、好歡樂。我哋嘅心裏邊又好平安又好快樂，完全係神嘅恩典嚟嘅。講到恩典，我哋做咗啲乜嘢回應神啊？但係你睇清楚喎，神做啲乜嘢幫我哋？呢就係耶穌受難嘅歌，叫受難曲。無言捨身願血流，降生今被囚，現擔世上人類痛苦，萬苦千般咒，基督降生曾還，緣何上劫難，與君共患，誰憐病患？佢願意真心相關，愛護猶如迷羊渡隱患，世間嗟嘆命還，馬居人心比冰冷，基
竟將主愛大恩一朝背棄，無情主愛還。誰憐我主步履難，遍體傷痛淚暗嘆，兵的氣籠齊共沾衣，拳打高呼喊，荊棘作官淚血淌，愁雲未慘淡，皮肉破開邊邊，聲嘶喊，鮮血塗灑，頂身雲裏玉冠橫。基督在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，就按住所定嘅日子為世人而死。神嘅愛就喺呢度向我哋顯明。痛楚苦刺眼，罪所迷掩蒼生眼，恨情負恩，不可再作罪咎是恩盼。情如浪天白晝還，瞬息昏暗地邊殘。主的殿內橫裂兩分，幔子一朝散。基督救恩完成，全人離災難，唯望盼君釋取主恩還，主愛大恩，千秋萬世樂滿還。神為我哋做嘅嘢，我哋當然唔會做得到啦。但係我哋知道神嘅恩典，你明唔明呢？你知唔知道呢？你有冇接受呢？呢一樣就係最緊要嘅事。所以我哋要感激我哋嘅彌賽亞嘅恩情。我哋在世，我頭先都講啦，遲兩日重九，係咪？兩日重九之後，你要做乜嘢呢？慎終追遠咯，紀念先人咯。既然人嘅恩情對我嚟講都咁緊要，神呢？神同我哋做嗰啲嘢呢，我哋記唔記得呢？我哋知唔知道啊？我哋有冇接受佢嘅恩情？係啊，好緊要噶。有呢一樣嘢先至可以永遠同神一齊啊！所以唔好睇小呢樣嘢。神雖然受苦，雖然死亡，但係因為佢係神啊嘛。神喺十字架死亡之後，第三日復活。呢個復活喺歷史裏邊，喺聖經裏邊係講到清楚嘅。只有耶穌呢個人就係古往今來嘅唯一嘅救世者，唯一嘅彌賽亞，係唔會再有。所以聖經都話，天上地下從來唔會再有第二個救贖主。聽清楚呢個歌。只一部經極救恩成就，救恩成就，衝開捆鎖萬眾得救，捨身釘上十架救贖人間成罪救，功成達永救，榮耀救恩今
心捨己愛不留，戰勝惡魔開歌奏，人能蒙恩樂悠悠，只盼中有日無分老幼，同牧聖人謳歌幾獨唱不休，救人成就，眾生承受，基督恩慈未不勝受，決心倚靠十架復活能克勝罪咒，死亡毒鈎，墳墓破開，天軍歡唱永不休，永遠與主恩相守，常傳神恩到白頭，只盼終有日無分老幼，同獲永生，同獲永生，基督恩光照千秋。我雖然係有啲氣咳啦，唱咗咁多謝，但係我都要唱，我都希望大家得到呢個救恩，因為呢個救恩冇第二樣嘢可以替代，因為神嘅恩典亦都冇特別嘅其他嘢可以換得翻嚟，所以你哋要唔要唔係嗰個最緊要嘅事。你哋得唔得到嗰個永恆嘅生命先最緊要嘅事，即係呢隻歌叫《得失之間》，再同大家唱。人生失意亦有時，未必真正絕境，何必嘆聲搏命？甘心進入死境，耶穌盼望你重得快樂途徑，現在前來承受救恩，得免受永刑。耶穌拯救是這事，世間一切是靠應，時機瞬間變細，得失正是一線，人生得意亦有時，可惜轉眼就化煙。人類困於罪孽，悲哀恨不眠，無須悔恨晚。神愛你快樂重現，現在前來承受救恩，得享樂永年。耶穌拯救是這事，世間一切莫遲疑，無謂再等第一，
基督正在等你。我哋信咗耶穌嘅人，即係知道咩叫救恩。救恩恩典同我哋永恆嘅生命係不可以分離。你唔相信呢個恩典，你唔承受呢個盼望，我哋就會失去永生，失去永恆生命嘅盼望，好緊要。跟住咧，歌就話俾我哋聽，得到呢個救恩有咩好處咧？啊，聽清楚咯喎！啊，呢個歌好好聽嘅，好開心。蒙赦罪在救恩裏，今世繁華逝似水，福利輕，眾罪擔卸去，祝福與愛伴隨。同唱罪在教會裏，只愛父似妹記取，弟與兄永沒有怨對，添福更添新趣。無掛慮上帝子女，禱告虔誠願允許，讀聖經靠上帝確據，開展永生之路。你唔好以為咧頭髮白晒，行唔行得快，走又走得唔夠力，就冇盼望。唔係，你仲有一個永恆生命嘅盼望，因為聖經應許一個永恆嘅生命、榮耀嘅身體喺將來裏邊同主一齊永遠度過。哇！呢個係咪好？係咪可以舊先重生咁樣？尼哥底母問耶穌：喂，我係咪再投胎啊？咁樣唔係，只要承受神嘅恩典，只要願意悔改回轉，就得到呢個永恆嘅生命，好緊要嘅。呢個歌叫做《愛無盡期》。點解叫愛無盡期呢？原來在世嘅人、在世嘅事，同埋永恆嘅生命同埋永恆嘅事呢，係完全唔會有關聯。聽清楚。浮華虛空似暴風燭，仍幻夢裏尋。彎曲世道中，他乜不厭就變貧。萬貫財富皆豪船，將千秋霸業傳。身後無人念記，生命難完美。百變人生彷彿燃氣，諸君他朝必會歸故地，將塵土情風記，似一江春水漸向東流。重重舊創痕不堪記，掠過風光似鳥絕還巢，更加傷悲。沉溺人間遊戲，生過宴樂，最後倍感添愁悶氣。百般感慨，但最有期。人還在讓似暴風，安息嘆夢裏尋。
敲響了末世中基督勸道世人盡快離罪悔改路轉，聽福音在目前，今後蒙神念記，生命何其美，智慧人生當認識真理，基督於專金降生於聖地，道成肉身顯出真理，報福音頂身大愛情記，長流舊血痕心中記，罪惡洗清似救贖迷羊再得生記，神恩從不離棄，歐歌快樂過到每一天，見神共你，相親相愛永沒離。耶穌愛你，神願意同我哋享受同佢一齊嘅永恆生命。當然，嗰個主權喺你手，喺你手，唔喺我哋，因為我哋知道，我哋已經明白耶穌嘅救恩，我哋願意回轉悔改，得到神嘅赦免，承受呢個永恆嘅生命，所以願意你哋得到耶穌嘅恩典。你哋願意留低嘅，我哋可以同你禱告；有需要嘅，我哋可以一齊禱告。或者你願意明白耶穌，想決志相信耶穌嘅，我哋亦都願意同你一齊禱告。願神保守你，願神帶領你哋每一天每一刻，好唔好啊？我哋願意同你哋一齊面對同神嘅每一天每一刻，因為神嘅使命喺我哋身上，亦都希望喺你哋身上彰顯。願神保守愛護你。信咗主未？信咗耶穌未？